雖然唔係好大個城市，但係水電路搞唔掂係咪？唔好講發展先啦。呢個國際機場你又點話啫？邊個嚟啊？係咪啊？5星級酒店冇水嘅喎，有時會就算唔夠電嘅喎，咁係咪？咁邊個敢嚟住啊？邊個遊客會嚟？有啲人話推薦旅遊業啊，推薦咩咁係？我覺得水電路搞唔掂咧，唔好推薦呢啲咩旅遊業啊發展啊，或者係外資嚟啲啊，嗰啲我覺得係有得係做咗嚟吹㗎啦，係咪？我前日去行嘅時候咧，就遇到個 Andy 佢鬧，當然唔係鬧我啦，你講我焗下包冇電嚟，冇焗下包冇電嚟喎，嚇點啊？我咪再焗啊！你傻㗎，停我3個鐘頭再焗，邊個食得啊我成碗包掉咗咁同我講話，我覺得又係喎。咁我如果又遇到朋友話，咁得閒就放假冇開檔咁啊？唔係唔開冇水嚟啊？點開？話啲語氣都幾燉下喎，我問錯咗嘢啊嘛！所以我覺得係咪水電路啊？你都搞唔掂咧？我覺得冇講咩發展啊，咩旅遊業啊，又咩投資啊，開咩電車廠啊啲係咪？做開廠冇電點生產嗰啲嘢唔得噶嘛？係咪先？